住我哋有黃德斌，哇！Pickleball 佢嘅速度可以好快咧，想再 train 翻自己嘅除咗體能之外咧，咁一啲反應咧，目標就係打好每一個波。接住落嚟，跟住有 Angus， 我哋仲有阿傑。嗱，不如先同兩加油啦！係精彩絕倫呢個名，我哋叫做 feel 唔到。好，俾啲掌聲 feel 唔到。好嘢！真係充滿晒對手嘅味道啊！feel 唔到，輸唔到，feel 唔到，輸唔到啊！人哋話。OK。呢個啊，係邊個諗㗎？成個氣氛才華嘅。咁樣我哋咧呢個對戰係非常之犀利，將會分2日挑戰嘅。今日係咁啊，每個項目咧都係3盤2勝嘅。每一場咧基本上係打15分，但係如果要丟失最多上限都係21分嘅。咁然後咧每項目入邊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喺呢日裏邊咧，邊個球隊擁有最多金球就為之贏啦。或者諗法㗎啦，而家OK，yes。組合好啊，之後再換人。係啊，唔好俾佢哋睇到啊！我哋呢個第一個組合。哦，呢個組合，哇！呢個仲有默契嘅，因為 Alfred 已經睇咗我哋咧唔同嘅。哦。其實嚟緊15號有比賽啊嘛，咁我其實今日我係特登接身咧，跟住之後就開始對，我覺得係有啲唔公平嘅。係咪偏心先？係啊。咁跟住我就睇完之後，我覺得我哋都應該 gather 下，咁啊多謝你哋出教。能夠穩操勝券啲嘅一啲組合，等陣睇下，咁睇下邊啲組合會啱啲，就係。但我哋都係好 humble 嘅，我哋明星隊 humble 嘢。我預計啊，買個波膽啊，我覺得應該會4-1。輸個1係邊咧？可能我做咧，係4-1，我都會贏4-1嘅。好，記住。咁睇下第一陣有冇人可以打得死我。執波嘅時候嗰種失落，我冇想象過會係咁。究竟聯賽都冇呢一種緊張。